哎呀，好，咦又多咗小朋友，好多小朋友今日做冬嘅日子，晏晝咧出嚟行下街嚟啊，朗豪坊咁樣 shop 下平係開心嘅，冇錯。喂，大家好啊，介紹翻我哋係 Hiccup 啊 ，HICCUPHK 啊，係記住上我哋 Facebook like 一 like 啊，係。以後咧我哋咧嚟朗豪坊唱歌咧，你哋就會一早知道噶啦，係啊，今日霸定個位嚟呢度，係。聽年前係好似呢班小朋友咁，嗨，大家好啊，係。係啦，早知練定多啲兒歌啦。係啊，如果家家都可有，咦，又係透露啲，哎呀，哎呀，而家小朋友唔係聽唱咩㗎？唱咩㗎？死啦！哎呀，大家小朋友唱咩歌啊？而家靜咗啊，係數碼暴龍，誒，唔係個數碼暴龍都歐喎。哎呀，你玩咧 Peppa Pig 嗰啲嘢。哦，哎呀，係喎，好，我下次練定 ukulele 過嚟啊。好，跟住落嚟我哋下一首歌，就係呢一首日文歌啊，繼續係呢個日文歌冇錯。咁咧頭先咪唱過一首係東京事變嘅歌嘅，咁啊主音係阿追名林琴啊嘛，係咪？咁其實佢自己都有出唱碟先啦，係咪？大家都識佢啦，係咪？今期流行啊嘛，係咪？咁咧佢咧喺第一隻碟入邊咧，我自己講出嚟，係咁咧就呢個咧有一隻歌叫做咧《遠之內虐待狂》啊，係嘅，《遠之內虐待狂》係。真係啱晒小朋友聽啊！呢啲歌真係點解嘅？激死人！係冇錯，我哋呢啲早熟嘅小朋友啊，係天資聰敏係啦，準備做一個靚冬啊，係冇錯。2018年大家過得開唔開心啊？就嚟聖誕節咯喎，係啊！有啲咩聖誕願望？有冇聖誕願望呢家嘢？聖誕願望，我希望聖誕老人可以送一隻。係啦，你送一隻。你都係成日就有願望。係咩？唔係嘅咩？係我哋黐線啦！我哋只要有心，日日都係聖誕節，我哋日日都係有希望嘅，係咪先？係香港人威先啦！好，我哋跟住落嚟呢一首啊，追名林琴嘅《遠之內虐待狂》。So start a bench